好啊，大家早晨，大家好，我係今日你哋每周規劃嘅主持，我叫 Keith 啦，我自己本身係個醫療嘢工程師啦，今日好開心揾到阿 Pandy，咁 Pandy 咧，我知道咧就係佢而家係身處加拿大嘅，咁我就事不宜遲，交俾阿 Pandy 介紹下你自己本身係做乜嘢，同埋你係點樣被推薦嘅咧？好啊，Hello，大家好啊，我係 Pandy 啦，咁我而家身處加拿大嘅，咁我誒有三個小朋友啦，咁我其實係我回流咗翻嚟加拿大大概4年度啦，咁啊好開心喺嚟加拿大之前咧就認識咗 Amway 啦，咁因為我嗰時我個小朋友都係有啲健康上嘅問題啊，咁就我表姐啊 Stephanie 咧就介紹咗我，哦原來用營養素咧可以幫到我小朋友喎。咁所以咧，我就認識咗呢個平台啦。咁啊，我小朋友開始大咗少少啦，咁我可以去營養班嘅時候，我又有去營養班啦。咁但係無奈咧，就啱啱之後就 Covid 啦，咁我就停咗一段時間，咁啊就仲移民埋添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 background 啦。咁同埋就我喺加拿大讀書嘅咁樣咯。咁所以就都係回流形式咁樣翻嚟啦。嗯。哦，即係你疫情之前差唔多同我差唔多時間，我19年嘅喎，應該你係嘛嗰陣？係啊係啊係啊，差唔多係啊係啊。哦，咁你就只不過你就喺加拿大嘅平行時空度發生嘅呢樣嘢，咁你又點解你覺得 Amway 即係點解你又想做 Amway 嘅咧？Why 其 Amway？實咧就係咧我初頭都我屋企人其實好反對嘅，即係咁就一直咧Stephanie 啊 Teacher Flora 咁喺香港嘅時候咧，佢揾我嘅時候咧就我屋企人好反對啦，咁佢話啊如果 Stephanie 唔係你表姐咧，我唔會俾佢入嚟我哋屋企添㗎啦，咁樣好激動嘅。咁跟住嚟到加拿，其實我自己不嬲對傳銷就冇偏見嘅，咁我係中意，我係直頭係想做嘅。咁跟住嚟到嗯加拿大啦，咁其實又有阿 Gigi 啦，咁我加拿大上次係 Gigi 啦，咁佢又即係好多謝佢冇放棄我啦，不斷咁啟發我啦，咁我又真係好想做，咁直接即係佢嘅程度亦都係即係嗰時我想同佢即係出嚟，即係佢會成日打電話俾我嘅，咁跟住咧就我老公直頭話係佢話你唔好再聽呢個女人嘅電話啦咁樣。咁跟住後尾有一次咧，我同我話唔，即係我自己覺得唔係喎，呢一個女人好幫到我喎咁樣，咁我就直頭係我成日話阿 Gigi 係我情婦嚟嘅，咁我係試過同佢偷情嘅，即係我係瞞住我老公話啊出去我同啲媽媽出去食個飯嘅咁樣，咁我就其實係出去見 Gigi 嘅咁樣咯。咁跟住嗰次亦都係好大嘅啟發啦。咁跟住就然後點解我可以衝破到呢件事咧？就係、我有個加拿大嘅媽媽啦。咁跟住佢就個仔仔係濕疹好嚴重嘅，個嘴係爛晒嘅。咁我就嗰下我真係覺得好唔忍心，好唔忍心。即係有點解嗯有一樣咁好嘅係幫到？因為我自己小朋友都係濕疹嘅。咁以前就係啲關節爛晒啊，面都爛嘅，pat pat 都爛嘅。咁跟住就我話，唔得，我真係唔可以唔講，即係我唔講唔係人嚟㗎啦咁樣。咁所以我就係嗯同佢講咗。咁我嗰個媽媽就其實我第一次講佢都冇乜反應嘅。咁我就都係 keep 住。咁第二次見面又講，第三次見面又講。咁終於咧就可以佢就哦好啊，不如都試下啦。咁就就做咗嗰個營養諮詢。咁跟住哦原來又好 smooth 喎咁樣咯。咁跟住話哦原來就係咁簡單嘅啫喎，即係將一樣你覺得好好嘅嘢去介紹俾人，咁就係得，就係咁噶啦咁樣。咁然後到香港嗰邊 market 咧，又係有我有個親戚啦，咁佢就係類風濕關節炎啦，咁我就我又係好唔忍心，我知道一定係幫到佢嘅，咁所以我就係我其實都花好多時間喺佢身上咧，即係我會節錄一啲我哋嘅錄音啊，即係張培光老師嘅營養錄音啊，咁然後又會節錄好多唔同有時有啲媒體嘅啲啦，有時就係我哋自己嗰啲即係營養班啊啲，我係直頭節錄俾佢啊！你知節錄3分鐘，即係我就盡量係5分鐘之內嘅錄音短片咁樣咯。咁你知道你做5分鐘嘅片出嚟，其實唔係用5分鐘嘅時間噶嘛，係可能要用十幾廿分鐘嘅時間噶嘛。咁其實我都好有心機去做。咁然後真係幫到佢，然後佢係由好痛啊，好瞓唔到覺啊，到後尾係好大嘅改善，即係瞓到一餐安樂覺啊咁樣。咁我覺得真係我覺得好值得做咯呢個事業，係啊。
我見到 Pandy 咧，佢本身由佢突破咗呢個利他無障礙啦，我哋叫利他無障礙，即係話我哋唔好理啦，總之同佢講咗先啦咁樣。但係啲人都唔係一次過睬你嘅，咁但係我見你因為都唔忍心去個仔仔係咪仔仔定女女啊？人哋嘅仔仔係啦。仔仔，人哋仔咁痛苦嘅情況之下咧，你都努力去幫佢啦。咁類風濕關節炎都係唔簡單嘅，都係一個自身免疫力問題啦。好多人都覺得，即係我有個朋友又係咁啱，又係覺得係咁啦。咁我都揾咗 T1 嚟幫手嗰次，我都學到好多嘢，就係話其實真係你要好多心機去同佢 review 佢個生活習慣啊、飲食習慣啊、營養補充啊咁樣，都係可以幫到佢哋。因為我見到你個底氣好好啊，你係好有把握話俾人聽話。我一定可以幫到佢嘅。其實你一個咁嘅信念同埋呢個 feeling transfer 咧，應該都可以令到嗰個朋友咧會有感覺嘅。咁所以佢都會願意去試咯。咁當然最後都係要嗰個朋友真係自己願意去俾個仔去試，或者佢個仔都願意去接受呢樣嘢，咁佢先可以幫到佢啦。咁但係整個事情如果發生嘅話，我覺得真係好開心，同埋呢樣嘢係即係好難。即係唔係一個即係好難形容嘅嗰個喜悅嘅係啊，真係幫到人嘅喜悅咯，我覺得係嘛？我覺得你都係係好做得好好啊。其實我都係你加拿大嘅 upline，我係支持 upline 你係啊。加拿大嗰邊係啊。咁所以你有咩都可以問我嘅，關於我幫到你嘅嘢咁樣啦。咁我又聽聞咧呢個聽聞啊，你係咪咧舊年12月做咗個大初階啊？即係12% 以上嘅初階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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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解咁犀咁啊，利嘅？12月點解會做到嘅呢個？你人喺加拿大嘅喎，而嗯，家講香港我嘅市場喎係嘛？都做到個大初階喎係嘛？係其實咧，香港同加拿大又好密切嘅。咁其實要做初階咧，首先你就一定要有3隻腳啊嘛。咁其嗯實咧就其中一隻就係類風濕關節炎嗰個親戚啦。咁然後咧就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個 best friend 嚟嘅。咁佢過嚟加拿大探我嗰陣時咧，佢就喺我屋企住啦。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咗 OPP 啦。咁跟住所以佢跟住佢又好接受喎。咁阿 Cammy 啦，其實都可以講開埋名，佢都幾 我識㗎。active 過嚟嘅，咁都應該認識佢㗎啦。咁係啦，咁就呢個就係我另外一隻腳啦。咁另外第三隻腳咧嗯就好微妙之下咧，就係其實我喺加拿大嗰度認識佢嘅。咁嗯但係佢老公就係 stay 喺香港咁樣嘅暫時。咁咧就我嗰次點解我會同到呢個人連結到咧？其實係陌生相識嘅。咁嗯係喺啲 group 嗰度，喺我哋啲溫哥華華人嘅 group 嗰度認識佢嘅。咁第一次我認識佢咧，其實係佢係做一個紮圖師嘅。咁佢係所以佢就問人邊度有艾草，咁啱我就有艾草喎。咁跟住我大把我俾你啊。咁佢話，跟住我就約咗佢出嚟第一次見面食早餐。咁原來佢都係一個創業媽媽啦，即係佢係紮肚方面咁，但係佢對任何嘅生意都好有興趣嘅。咁我其實係嗯成個早餐咧冇講任何嘢嘅。咁其實係最尾 last minute，我話其實咧你做紮肚咧同我做健康咧嘅事業咧都幾吻合㗎喎。其實不如下次我哋約出嚟再傾。跟住佢話喂，好啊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有一次我哋呢度係有啲聚會嘅。咁我哋跟住我就會同阿 Gigi 啊，同埋另外兩個旁線咁一齊出嚟聚會。跟住我就唔知點解就覺得我就聽咗應該係我聽咗 Esther 嗰個有次個講座。咁佢話4個之中就會中一個㗎啦。咁我就唔理啦。咁我就喺度邀約啦。咁我就我話我要約到第四個。咁我約咗3個都唔得，第四個就係佢啦。咁就係Pinky 啦。咁跟住第四個就係佢啦。跟住就係中咗啦。佢直頭係即係非常之開心啦。咁即係非常之想了解多啲 Amway。咁然後到水機嗰個大優惠咧，其實我同佢講咗幾句啦，send 咗徐醫生條片俾佢啦。咁佢又俾佢老公睇完之後咧，已經話買咁樣啦。所以咧就係嗰10月嘅時候就係呢3隻腳就係咁樣做出嚟啦。係啦。嗯咁樣咁阿 Cammy 又自己買咗一套嗯啦，我自己又買咗一套啦。咁樣。嗯嗯，呢個 Pinky 啊。係啊係啊。哦，咦咁仲有 Annie 咧？Annie 就係我類風濕關節炎嗰個親哦，戚啦。就係 Annie。好。我咁佢就 諗到就係 keep 住 Annie。都有用嘅。咁所以都keep 住都係有200分嘅一隻腳啦。咁佢就係自用嘅。係啦。咁另嗯外就嗰兩個就係其實都係自用嘅。其實因為胸肌、水肌啊、bar spring 啊嗰啲全部都係自用嘅。係啦。咁哦，咁嗯。樣。
咁咁我自己咁都好又對部 mini 好有興趣啦，咁所以我就啊！自己都入手咗部 mini 啦，咁樣咯。嗯，哦，我嗰部原來就係你嘅。係好抵啊，大佬，送咁多嘢喎，嗰個12月嗰個真係大係啊，真係好補貼。抵，真係好抵，買兩部機就已經搞掂啦。係，咁如果仲要未拆再，機嘅話，我仲要送咗2部洗面機，跟住仲有係牙好多，刷，仲有好多嘢。好正。嗰隻牙嗯，刷都幾貴，如果買都要成千幾蚊支啊，都係啊，係啊，十二支係啊，咁啊，都好好喎。咁你趁呢個優惠就做到啦。咁但係我又聽聞咧，你唔係淨係做一次咁簡單嘅喎。有人同我講喎，係啊，咁你而家 requalify 到差唔多接近3000分喺香港係咪啊？應該係差唔多咯，應該都咁你點 上次買初階就 requalify 啊？咁你嗱，當你今嗰次就咁啱，即係有咁多機買到啫。咁但係你點樣令到嗰啲人可以繼續 keep 住用嘢，或者點樣？即係唔似呢啲人㗎，應該你咁少人冇理由可以 keep 到3000分嘅喎。係咁你啊，做啲咩咧？係。咁跟住就係多謝個系統啦，多謝團隊啦，咁啊 Teacher Flora 都即係真係手拖手咁樣教住我點樣做嘅。咁另外就之後Cammy 佢又有個同事啦，佢都好勇猛嘅，其實佢都即係自己未係話好就水就周圍同人講啊。咁跟住就其實都係講緊呢個抽牌理論嘅啫。咁佢就咁啱今次就終於中咗一個，就想做 body fit 啦。咁就另外就我就翻嚟，我3月嗰陣時翻嚟香港咧，我就係都周圍即係都約咗幾個朋友啦，咁啊都係 one on one 咁樣同佢傾偈嘅。咁啊會咁我就我個又係我嘅 best friend 啦，咁就我已經係即係話，喂，你做 Amway 咩？咁我啱啱其實而家 body train 緊啊，咁我就係要打白粉，我就幫你買啦，我唔想買嗰個body 嗰個 personal trainer 叫我買嗰隻啊咁樣。咁所以佢就又幫我哋買咗蛋白粉啦。咁另外就係on and off 呢邊有朋友都會過嚟探我嘅，咁我就會都會同佢講啦。咁總之就過得嚟嘅都要聽我講 Amway 㗎啦。咁係啦，咁樣咯。我唔理你，即係我就成日袋住嗰本健康小冊子咯。係啊，咁嗯我就係話橫掂講下嘢又唔知有咩好講，我咪攞出嚟咯，咁樣咯。咁通常我都係咁樣去做法咯。係啊，好好用，我本健康小冊子我通常都講完係啊。都係送俾佢哋。咁試過有一次最快記錄就係嗰晚講完，第二朝再補多個電話就出咗份產品咯。跟住佢哋就出咗產嗯，品。咁我咁啱香港有個1,800蚊優惠嘛，今日 last 啦，今日已經送完啦，啱冇？咁我覺得係都係係，啲 promotion 啊嗰樣嘢，你都有運用得好好啦。咁同埋嗯我覺得你最好就係你見人就講咯。因為其實嗯見人度講都唔係即刻有，但係你深信呢個大數定律呢個，我覺得你個信念係好好嘅，所以你做得好穩咧，就係你一路 keep 住有做咁咧，同埋你又唔放過任何機會啦。翻香港可能都好趕啊，我覺得啲時間都可能都好 pat 啦，但係你都爭取時間機會去見佢哋啦。咁亦都因為我覺得你個人係好有親和力啦，同埋我見你都好即係幫 friend 都好爽喎。我見你嗱冇嗌草就俾嗌草，跟住佢啲咩，我見你都對朋友都好好，所以啲朋友都好信任你，我相信都咁，所以咧都係好好啦。咁你有冇啲咩你覺得冷水啊嗰啲有冇㗎？有㗎，一定有啦。最大嘅冷水就係我身邊嗰個啦。咁我覺得嗯，又幾好嘅，佢 係啊，train 到我去即係我覺得佢嗰啲意義咧係其實真係即係可以攞出嚟教學嘅。咁係啊，佢啲意義其實我係學咗就係唔好即時同佢反駁咯。係啦，嗯哼，咁就通常就由佢講啦，由佢呻啦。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就係佢又係其實每個月我有一箱 Amway 到咧，佢就會講嘢㗎啦，就話你又俾人洗腦啦，你又破產啦，又剩。咁跟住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我突然間有一個感覺話，佢應該今次係最後一次講，點解我唔擺定喺度錄定佢咧？哇，真係好過癮啊！我話佢鬧得好過癮，咁即係
我將人哋鬧我嘅嘢咧，我又覺得啊好笑喎咁樣咯，咁跟住呢個係好大嘅冷水啦。咁但係慢慢我就即係佢啲意義，我就慢慢逐一逐一就可能隔一晚，大家即係嗰日就由佢講咗先啦，鬧完一輪先啦，鬧1個鐘又好，鬧半個鐘又好啦。咁然後 next day 先同佢講翻你其實記唔記得自己個仔咧以前係哮喘，你買過好多藥俾佢㗎？我話你差唔多1個月要買一次藥俾佢。我話你記唔記得你個仔即係濕疹係爛晒㗎啲肉咁樣，跟住即係咁之類咁樣講咯，係啦。咁另外就其他朋友都係就如果佢哋唔 buy 嘅，咁咪隔一輪先再講咯，係啊，一定係有啲係唔 buy 嘅咁樣咯，係啊。嗯，呢個係好正常嘅，同埋啲 timing 問題咯，即係佢未遇到啦，同埋有啲人真係好似你老公咁唔記得晒啲嘢嘅，即係明明嗰樣嘢係啊，幫到佢咧，佢都可以當冇發生過咁樣嘅喎。咁但係又唔係緊要喎，我中意你咧就係、你係一個點樣咧？直情咧你其實我啱啱聽緊 Anita 個三鑽石錄音咧，佢嘅做法同你一樣嘅。佢啲人回答，而佢唔識答唔緊要，佢全部記得晒，佢背翻晒出嚟。有一晚就坐低喺度諗。啊，其實有咩咧？其實佢哋話事物都有正反兩方面噶嘛。咁佢就話諗下啊，其實佢咁樣講，咁有冇咩係相反嘅？咁佢諗到啲相反嘅嘢啊，例如啲人話啊，點解我買好多嘢都即係都繼續即係唔會再買你啲去講黃牛煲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咧，佢都話啊，其實你買好多套，因為你未揾到套啱嘅咯。咁所以你就要試我嗯套咯。因為佢有啲人話啊，我試咗好多方法，但係因為佢未處理到啊嘛。咁就靠你呢下去幫佢去處理。咁而我中意你咧，你好有把握，好有信心。其實我聽完咧，我都好想試啊。你説話係好有，即係好有底氣咯。覺得你嚇唔知咩係咪支持培訓你，定係我哋本身都有個，即係我覺得你有一個強烈嘅感受嚟嘅。因為你喺濕疹啊或者哮喘，其實一樣嘢真係好難搞。我女有細好 BB 嗰陣有濕疹啦，但係嗰陣我唔知嗰啲叫濕疹啦嚇。咁另外後尾就係我女一路都有哮喘嘅，其實咁所以我都一路都係買部胸肌。我第一時間我買部好貴嗰啲幾萬蚊嗰啲胸肌，我都照即係嗰啲吸塵機啊，我嗯都照買嗯其實。咁但係都冇即係 MSK 加埋營養補充品嘅威力，令到佢而家我而家佢女去英國㗎，其實咁佢都斷尾咯。咁我覺得都係而家我問佢仲有冇補養，咁佢話已經冇啦咁樣咯。咁嗯而佢帶住喺身嘅魚油同鈣味片咯。我見佢肯嗯擺落口食嘅，即係我買咗好多，但係佢未必肯食㗎嘛有陣時。咁佢都係我見到有魚油同鈣味片，佢都袋喺身，咁都證明佢都係知道係幫到佢，佢先肯袋喺身啦。啲小朋友係咪先都唔少啦，20歲啦都。咁係。咯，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好好啦。咁而我見你成日都話同上線溝通支援啦，咁你用咩？嗱，我哋有時差喎，咁你點用咩時間同佢哋傾咧？係啊，通常就係好似你而家呢個時間啦，就係9點啦，因為 Stephanie 都早瞓，我阿 Stephanie 同阿 Teacher Flora 都中意早瞓嘅，其實我自己都早瞓嘅，咁就我香港時間嘅9點10點到啦，咁即係我呢度嘅0607啦，咁我又好中意咁早起身嘅，早起身因為咧。啊！係因為冇啲小朋友煩住我，我就好中意呢個時間起身嘅。咁我就0607嗰啲起身咯。咁然後就阿 Stephanie 就9點啊、10點啊咁同阿 Teacher Flora 就我哋3個一齊傾咁樣。咁有時就再叫埋啲下線啦，即係有時譬如 Cammy 啊、Annie 啊，都係約呢啲時間咯。係啊，咁樣。喎，大家揾到一個大家都好嘅時間，嗯因為早瞓又係好事啦，早起身都係好事啦。咁但係大家又可以就到啦，咁我覺得都真係幾幫到呢件事嘅喎。咁同埋有時咧就同阿 係 Teacher Flora 傾完咧，譬如到而家咁香港時間嘅8、9點啦，咁香港即係唔係 I mean 加拿大嘅時間8、9點，咁香港時間咧就係10點11點咧，其實未識營養嘅人咧係唔會早瞓嘅。係啱啊咁啱啊！咧所以咧我就通常同阿 Teacher Flora 同阿 Stephanie 傾完咧，我就打俾我香港嘅朋友啦。哦，係啊，因為我就成個人醒晒啦嘛，我又充滿電啦嘛，即係同阿 Teacher Flora 同阿 Stephanie 傾完之後，咁佢哋又肯定未瞓㗎啦，即係其實你通常即係其實瞓覺好緊要啊嘛，咁我就通常佢哋都即係未健康有啲問題嘅時候，都未必有咁早瞓㗎啦，咁我就打俾佢哋傾偈咯。係啊，咁我之前就會有3個時段做嘅，即係我嘅夜晚啦，咁啊香港時間嘅 lunch time 啦，咁就同埋就係
我嘅食完飯時即係咯，食完飯嘅時候咧，就係咯，香港唔知朝早咁上下咯。朝早，哦，好好啊，咁我就一日會有3個時段咁樣去揾佢哋傾。嗰陣時就係係咯，嗰時大初階嗰陣時就係咁樣去一日可能3次揾朋友咁樣咯。哇，好好喎，其實嗯，等於有3個 appointment 嘅喎，其實你已經係，只不過係 係啊，Zoom 咯，咁你用 Zoom 咯，係啊，咁我覺得你都幾好喎，我同你喺 電話啦。Zoom 度傾偈，你嗰個 feel 到你個氣場都幾實在咁樣咯，我覺得都朋友好似都好似見面咁 close 啊，個效果我諗都係啊，都嗯嗯。幾好啊。咁我覺得分配時間做得好啦。咁你又今個財年有咩目標啊？香港同加拿大都希望做到而家先10月，咁希望可以做到啲啲啦，係咯。咁啊希望at least 都要 Q 一次啦，係啊。咁我諗都嗯仲有時間追嘅，咁係咯，就勤力啲揾朋友傾下偈。其實我主要都係電話多咯，係啊。咁跟住嗯。之後佢哋問候下啊，咁然後就先至可能臨尾咁，其實都要幾次嘅電話去 catch up 嘅，其實。即係有時譬如你真係太耐冇見啦，我都即係同佢哋唔有啲朋友太耐冇見，咁其實你唔會一嚟就同佢講話，喂營養咧有營養班啊，喂嚟啊咁就會好唐突嘅。咁我通常都至少係即係 at least WeChat 係即係唔係 I mean WhatsApp 傾下偈先啦，warm up 下先啦，咁然後就再電話傾1兩次啦，咁樣先至再即係。係咯，即係做好 FORM 之後先至係咯，先至出擊咯，係啊。咁你係咪用321嘅而家？你同人講係咪？誒就少啲嘅，因為暫時都係營養切入先，係啦。我就你話生意就唔係講得好多，係啦。咁就或者係直頭一個 OPP，我自己就有自己嘅 OPP，因為我係即係啲 IT 人咧，就唔係好識背 script 嘅，咁所以我自己嗯哼，就我就初頭就係話我自己做一個屬於自己嘅 OPP，我要好好。自己識講先嘅。咁如果我嗯唔識講嗰啲咧，就抽起佢咁樣咯。嗯咁就at least 我就係講嘅時候唔好咁窒。咁我就同埋我就係會嗰陣時就唔理啦。咁就話我即係其實反而熟悉嘅人咧，佢哋對你有一個已經固有嘅思想。咁你突然間點解你會同我講營養？我會覺得好奇怪。咁我就揾陌生人咯。我就識啲新嘅朋友啦，咁我就因為我好想做到啊嘛，咁我就識啲新嘅朋友，我心諗橫掂都新識噶啦，就揾佢做靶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揾人做靶啊，即係可能你會射得唔好啊，你做得唔好啊，咁唔緊要啦。我話我要揾靶啊，我唔揾靶嘅話，我 practice 唔到啊咁樣。咁我就走去識啲新嘅朋友，然後揾佢哋做靶咯。咁然後就因為佢又唔會有啲覺得哦，你點會識營養啊？即係你就一出嚟認識佢嘅時候，就係你要擺出一個姿態，就係我就係識營養嘅咁樣。咁初頭就會比較即係用啲咁嘅形式去做咯，咁就嗯都幾好嘅，即係俾我自我感覺良好啊，標咗個信心喺度。咁我就自己就我都好盲舂舂咁，有時真係約唔到 Gigi 幫我做 OPP 啊，咁我就咪自己衝咯。我話唔得，我自己衝咯，我要係我要自己講 OPP 啦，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咯。咁阿 ，OK Kenny 都係咁樣衝翻嚟嘅，係啊，我用 OK。自己嘅 OPP 去衝翻嚟嘅咁樣。係啊，你好主動啦，你好目標明確啦，咁所以咧你就做到個效果咧，就係、其實嗰啲人咧係陌生同陌生係一樣，話俾你聽。其實咧係，識你嗰啲人咧，因為而家其實都好大改變，因為有好多人移民啊，有好多人係轉行，因為香港好多行業都冇得做，其實老老實實，嗯所以咧都有嗯呢個情況啦。啊，俾多少少動力你啦，嚟緊10月啦、11月、12月、1月呢4個月裏邊咧，你只需要 Q 一次，呢樣嘢都係無嗯錫參觀，未試過免費我都係無錫嘅。嗯係啦，嗯咁都值得你去挑戰呢樣嘢，同埋你諗下，如果你喺1月之前 Q 過一次，你今年做到 DD 嘅機會係咪大啲、大好多咧？嗯，我嗰日聽係，公司有一個 Zoom，唔知你有冇上，就咁就係同張以上嘅咁啊，咁佢就講咗呢樣嘢，我覺得啊公司真係好細心，你係
即係好多重嘅獎勵，令到鼓勵你新朋友可以做到。我當年都有，我同支持都有晒嗰啲嘢，但係我哋疫情係乜都冇得去嘅咯。嗯旅行又冇得去，無錫又冇得去。其實當年達晒標嘅，因為佢就係俾翻幾千蚊我咯。即係我覺得都，我想話可唔可以唔要我幾千蚊，留翻個 quota 俾我無錫。但係公司又話唔得，因為佢哋都即係都好多人排住隊去無錫，所以都係好難做到呢樣嘢咯。咁都係未成功啦。咁但係今年啦，我都有目標就係同你一樣，我就陪咗一個人，如果 Q 到嘅話咧，咁我就可以都去無錫啦。咁所以我都努力緊呢樣嘢嘅。嗯，咁好好，樣咧，你覺得你即係其實你都好 mature 去，即係一個好積極嘅表達啦。咁我俾多啲鼓勵你咧，其實你呢個行為咧係絕對係好大機會成功嘅咁樣咯。嗯所以你係放心嗯繼續去啦。咁當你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做，其實學嘢係做得最多咯。咁當然最緊要翻嚟做咩咧？翻嚟 debriefing 啦，揾支持又好，揾 Stephen 又好，Tier Four 又好，甚至乎你有需要揾我都得嘅。其實我都係你 apply。咁都可以嗯，幫你去好好，做呢啲嘢。咁減重嗰邊我熟啲嘅，如果你有咩幫到你，可以揾我咁樣咯。咁我嚟緊都會搞個 Zoom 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歡迎你參與啦。如果你嚟到嘅話，咁樣啦。好啊，咁好啊，都好好嘅。咁嗱，咁而家咧咁啊可以講到呢度咧。咁你可以再concrete 啲講你宣告你嘅目標啦，再講清楚啲。而家係咁，係啦，最希望最短嘅目標先，短期目標係啦，幾多個月內做到人章咁樣啦，類似。好最短嘅目標就好似阿 Keep 你咁講啦，1月之前 Q 一次係啊，啦，係啦，咁係啊，然後就就係嚟緊嘅財年9月之前咧就可以做到啲啲啦。嗯，非常好。咁樣，咁如果你做到嘅話咧，我哋形容為加拿大版嘅 Hannah，Hannah 就係去咗澳洲之後先開始發展，而係最後佢而家做一個 FP，仲出咗一個金章啦咁樣啦，我覺得都好嘅。我嗰次佢有一次翻嚟去澳門度上張培江，咁佢都哇成抽人啊！我見到佢都成抽人，咁我期待你都有咁嘅效果啦。咁嗯你總結一下，其實咧你有咩想同大家分享下每週規劃？雖然我都講咗好多你嗰啲summary 嘅，咁你可以再總結一下，你覺得有啲乜嘢幾句説話可以幫到新朋友又好，舊朋友又好，點樣突破你個成長，可以做到一個好穩健嘅生意啊，或者你繼續可以發展落去啊？你可唔可以講下？嗯，我覺得大數據法則咧係真係好好啱嘅。咁咧嗯我就每次邀約咧，我就話我一定要 send 夠4個 message，因為以前我聽過係話10個裡面有會有2個中。咁其實你有時譬如我好新嘅時候，其實你叫我 send 10個邀約咧，其實係難嘅。咁我覺得嗯可以試下四中一呢一個 嗯 logic，就係我至少要 send 4個㗎啦。其實以前對於我嚟講，send 4個都難㗎。我覺得2個 OK 啊，3個都難嘅咧，就要逼到自己做到4個，係啦。咁然後可以就慢慢，其實譬如而家咁樣，我可能即係好輕騎都已經 send 到10個㗎啦，咁樣咯，即係慢慢做上去咯嚇。但係你要挑戰咗自己4個先，咁其實然後又中到1個咧，你會個內心就強大啲，係啦，咁樣咯，要幫自己建立個信心，同埋一定要相信團隊啦。咁啊如果係咯，多啲就揾上線對焦啦，咁我覺得好緊要嘅。咁啊同埋善用系統啦，係啦，咁啊因為而家真係好好啊，你 ACT 每個即係1個月都至少有1-2次 Zoom 嗰啲 meeting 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咁啲 topic 咧又非常之即係有用啊、實用啊，又好 eye catching 啊，咁我覺得即係都要善用埋呢啲 Zoom 嘅 meeting 咯，係啊。係啊，我都覺得好好啊！有個朋友又係佢成日話啲朋友好忙出唔到嚟啊，但係佢啲朋友好中意上 Zoom 嘅喎。咁有一個男士啦，佢就係咁上 Zoom 啦。咁啊，佢次次都到喎，真係有到喎。咁後尾咧，我就有一次咧，我哋 Zoom 入面嘅時候有啲優惠嘅，跟住我就嗯即刻叫佢，喂，有優惠喎，你上唔上啊？佢話好啊，幫我報名咁樣咯。咁我就開始上緊營養班同 body fit 啦，而家咁樣嗯咯。講得好好，雖然佢未入會，但係好笑，有啲拍膊頭。放心啦，我一定揾你搞咁樣咯。佢最好笑，因為佢有陣時都趕住走，有陣時因為我哋有陣時9點半都夜嘅咁樣咯。咁我覺得都好好啦。咁嗱，而家嗱，趁我哋而家今次有大氣電波俾你可以講啦。咁你試下喺度同你啲 downline 講下嘢，等佢哋咧鼓勵下佢哋，咁令到佢哋咧可以咧或者當係其他人都鼓勵下佢哋點樣可以好似你咁樣咧咁有底氣啦。我聽完都覺得你一定係成功嘅，其實咁。
係咁啊，我覺得譬如 Annie 啦，你嘅個案其實真係類風濕關節炎嗰個案咧，真係好激動到人嘅。咁我覺得你真係可以俾多啲信心去宣揚開去咯。咁其實除咗類風濕關節炎咧，其實好多健康個案咧，我哋呢個平台真係都可以幫到嘅。咁俾信心即係宣傳出去啦。唔好意思啊。係啦，咁另外就阿 Cammy 啦，Cammy 佢已經做得好好啦，咁佢又上 嗯 PTC 啦，咁又有同朋友講啦，咁就繼續努力啦，咁係佢會 Cammy 會同我一樣咁成功嘅，係分分鐘仲成功過我嘅，係啦，因為佢可以喺香港啊嘛，咁啊可以借助到團隊啊同埋系統。咁另外阿 Pinky 佢就佢都好好嘅，佢都好肯好想學嘅，係暫時因為就喺加拿大就要湊小朋友啦，咁佢老公亦都好 support 嘅，咁樣佢老公都有學嘅，係啦，咁就嗯，佢哋兩公婆一齊努力啦，係啦，即係佢老公喺香港都湊到有時間上營養上堂，班啊，係咁啊，好啊！可以上上晝定下晝啊？應該下晝係啦，哦，我都有幾個上緊啊，有咩可以揾我幫手咁咯？好啊好啊好啊，係啊，佢好同你都啊。都係啦，都似嘅，都係做啲醫療嘅方面嘅，係啊，好好啊！而家都好多做醫療嗰方面嗰啲人咧，我嗰日咧就上嗰個徐醫生嘅 ABO training 咧，我發覺裏邊有醫生啦、護士啦，同埋有啲都做醫療界嗰啲人咧，都好多都係喺度發展緊。我覺得都因為醫療界其實都而家嗰個生意都難做嘅，因為咧而家啲即係啲經濟唔好咧，其實好多都 cut 啊，marketing 啊，好多都 cut 嘅，其實咁同埋啲數都搶得即係幾難追咯，啲數都咁，所以都係好大工作壓力嘅佢哋都。咁其實如果多一個嘅保障，其實都係好嘅咯。係啊，其實任何一個行業咧，其實都係揾多個額外收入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其嗯。實係嘅，多個保係啊，你障啊嘛，有個 你知唔知 plan 我 B 啊嘛。個例子啊？你知唔知我個例子？我當時就係喺度減重之後，我發展咗個生意之後咧，因為我女去英國讀書，其實佢啱啱舊年啱啱今年畢業啦，咁咪讀咗4年書喺英國讀咗4年書咧，嗰啲學費啊、生活費咧未俾。係啊，我都聽過你嘅故事，我都覺得好激勵啊。所以你嘅故事，我其實都有同我呢邊嘅朋友講咯。係啊，我話其實咧，你兼多一個事業咧，然後係啊，有機會可以即係供到你個小朋友讀大學，係咪幾好咧？咁樣梗係好啦。咁我都有同佢哋講，係咯，所以都係啊，好啊，同埋都係試過有得去遊輪咯。我同之前嗰次就係去咗地中海遊嗯，輪，我覺得都係好，即係你唔會俾幾萬蚊或者10萬8萬兩條友去十日咯。但係如果有人請，咁啊另計喎，同埋嗰度全部都係 M 啲 partner，我哋諗下，實係。在太開心呢件事，全部都係嗰啲嗰我都我都啲嗰啲人，好係啊。係，我都好期待有一日可以同你哋一齊去旅行。係啊，好快就得㗎啦，我覺得 keep 住做啦，我覺得你做得好好，即係你 even 喺加拿大你都好有計劃地每日3個 appointment 啦，跟住10個邀約啊，咁如果你日日咁做，其實根本就做緊13日，咁係啊，我覺得你做咗13日咧，嗯，其實13日係一個好勁嘅，因為如果你用晒匹金鎖匙，其實基本上係可以做到鑽石啊、皇冠大使啊都得嘅，所以咧係，你 keep 住做啊，我覺得你做得到嘅呢樣嘢嗯，咁樣啦。咁好高興今日訪問到你啦，咁而我都好期待咧，下一次咧有機會咧可以咧再喺你轉變嘅時候再訪問你，因為喺你身上真係學到好多嘢。我估唔到你係一個即係你係喺度學到嗰個底氣係咁好咧，即係好少領袖可以咁即係好 mature 啊。其實你唔講，我以為你係一個銀章啲啲嘅，其實你講嘢嘅語氣啊，同埋你嗰個底氣係，所以咧你放心啊，你繼續做落去就得㗎啦。我好深信你係啊，可以 fit 翻嚟香港計我一隻腳可能咁樣咯，咁樣好啊好啊，係啊。多謝你，加拿大都要努力下，如果有加拿大嘅朋友，可能都交俾你幫我照顧佢，我都好安心。好啊好啊，可以好啊，啊可以啊，好啊，咁啊期待下一次再同你分享啦。咁我哋講到好啊，呢度啦，好啦，拜多謝晒，拜，拜。拜拜。